好啊，呢個小朋友，咦，羅子培，你今日帶咗邊個朋友嚟呢度踩大帽山啊？鄺一傑。鄺一傑小朋友，你幾多歲啊？今年8歲。即係同羅子培一樣喎。你哋兩個係咩一樣年紀啊？係啊。咁點解咁點解你今日落雨嚟呢度踩單車？因為好玩。係咪？鬱健，你覺得呢條路好唔好啊？鬱健，你呢條路嘅評分，你有咩感覺啊？今日踩單車？好爽。點解嘅？爽喺咩地方咧？啲魚。咁你覺得條路跣唔跣啊？今日？跣。咁你驚唔驚啊？驚。咁你點樣克服你嘅驚啊？係咪跟住羅志培啊？咁你羅志培有冇等埋你啊？你覺得？有。等咗好耐。咁羅志培，你覺得今日點啊？羅志培覺得？今日幾好啊！佢都。好，繼續。羅志培識路嘅行。落雨踩同你平時唔同，嗰啲樹根要小心啲。會跣啲嘅。傳波。同埋落雨咧，會比平時可能你輕一個波段到啦。好，冇所謂啊，你話事啦。係啊，佢喺度，安全距離得㗎。同埋你可以睇下人哋做啲咩嘅可以。咩啊？係咪？可能佢唔睇烏龜咧。鬱健就係知道邊個係 Louis Law 咋 ？Louis Law 出名啊嘛。好，鬱健高，後邊係啦，落斜落山，重翻1、2個波先係啦。落雨全程 keep 住低得㗎，落雨。係啊，條路濕啊。係啦，鬱健同培 B 呢個距離差唔多啦。盡量咧攞隻條線嘅中間，唔好挨咁邊。喺度啊，喺度。係啦，眼望遠啲，唔好望住條路前面。預早知道發生前面有啲咩你要處理。係啦，鬱健呢個挨右啲。好似志培咁挨右啲，慢慢再去翻左。眼望遠啲，係啦。係啊。落雨踩係另外一樣嘢嚟嘅。冇問題啊，你決定，你帶頭嗰個決定。係啦。前面企直個人得㗎啦，係啦。企直望遠啲，隻眼一路望住右邊，一路轉，一路轉，一路轉。哎呀，好彩冇碌到啫。前呢個挨左，係啦，左邊。係啦，鬱健有需要咧，要上斜呢記得轉輕個波。提自己。
子培係咪隊長？羅子培。係啦，踩。係啦，望住前面，係啦。啊，都幾 OK 喎，呢下講得幾好。係啦，好好啊 ，keep 住。係啦，喺度。係啦，集中精神望住前面啦，呢度。我一路影緊嘅我。我眼望前面，keep 住去啊，係啦 ，OK。嗱，咪踩到咯。係啊，踩，係啦，呢個唔使驚嘅，踩，係咪嗰件？你根本做到㗎。係啊，轉啊，一路轉，係啊，轉 ，OK。係啊，你睇志培轉佢行嗰個路線。係啦，一路轉，係啦。係啊。你而家進步咗，你而家叻咗，大個咗㗎嘛，而家。咁。啊，呢段咧就平啲嘅，呢段係好過頭先嗰段嘅呢段。係啊。呢段咧就平啲嘅，你可以都見到係行右邊都得㗎，你唔使理羅子培嘅。喺度。冇喎。係啦，集中精神望住條路。可以。有需要就升高先通啦。因為呢度踩嘅，喐件有需要升高少少都得。係啊。係啦。邊個啊？冇得訓練啦，就係睇場地訓練啦。咩啊？同邊個啊？比賽一陣間，佢哋咪熱身，跟住咪做幾組快速訓練咯。係啊，你係哥家姐跟香港隊啊？啊！都見你踩落覺得太重咧，就可以轉波嘅。佢哋都係做下快速，練下耐力啫嘛，佢哋都係。係啊。係啊。你阿哥咪好勁嗰啲人咯。幾好啊，又得。
羅子培咧，你就知嘅。邊度啊？係睇下啦一陣。係啊。啊！踩！開下羅子培，因為你有 auto stop 啊，即係自動停啊，係啊。早晨，好轉波，踩上去，踩！踩！係啦，喐健你 feel 到落山咧就重一個波。係啦，而家開始落斜啦，都係，但係唔好收太慢，收太慢咧，你令到我喺後邊好驚。係啦，你唔使驚噶，你衝埋羅子培就得噶，冇嘢啊，你撞你啊！嚇！因為我知道你會急剎，所以我唔會同你咁近嘅羅子培。係啦，企起身喐健記得落山。係啊，順啲啊！佢一路順啲嘅，因為但係呢度難嘅，呢大帽山咧多石頭啊，跟住加埋落雨咧，係難度高啲。係啦，挨右再挨左，好似羅子培咁。喐健記得盡量唔好成日行內灣，內灣條路難行啲嘅。係啊，你行外灣再入翻內灣咧，就會安全啲嘅。嗱，踩！上呢啲斜路要俾啲力。好，踩！因為你冇晒速度咧，就好危險嘅。係啦，嗱，喐健先，你而家知道點解要同前面保持一少少距離。前面就算慢咗或者剎車咧，你都有時間停。係。踩！係啦，踩！哇！俾力啊！俾力！踩！你唔夠速度咧，就過唔到啲路。你前幾日先踩完，濕地有啲位你唔可以太慢㗎嘛。你濕地太慢過唔到啦。嗱，呢度要踩啦，呢度可以轉輕一個波啦。呢度咧係微上斜路。喂，前面石頭小心啊！喐健記得保持距離，唔好太近。好，踩！子培喐。係啊，過唔到石頭咋，踩！好，繼續去子培。係啦，繼續去，集中精神望住條路。
啊，羅志培落車啦，呢度又縮翻支通。你決定下，你睇下，判斷下，試下。輕咗，佢最輕啦已經。踩，俾力，踩，照踩。係啊，喐健你唔好驚，踩。人哋有俾力咧，個車條胎就咬地㗎啦。你剎咗車咧，條胎就冇咗個抓地力。係啦，踩，唔使驚，踩。係咪喐健？你 keep 住踩咧，條胎就咬到㗎。係啦，踩，踩係啦，踩。喐健係啦 ，keep 住去係啦 ，OK good。咩啊？幾時咩啊？大學我嚟緊讀碩士喎，大學係之前已經畢咗業咯。2018係啊。我今年9月開始開學咧，我讀碩士啊。大學再上咪碩士咯，碩士再上咪博士咯。係啊，我讀完之後2年後可以揾你哋影畢業相啊。係啊。夜晚返學㗎嘛。喂，小心！哇，勁 ，OK。喐健踩得好好。係啊，你習慣企喺度，坐喺度就好慢嘅。好。去。哦，冇啊，喐健因為耐冇嚟咧，跟唔到你啊，羅志培，所以你要照顧佢，等埋喐健。啊，喐健呢度咧平路咧可以落重1、2個波嘅呢度。係啊，呢度可以轉重1個波喐健。係啦，跟翻羅志培貼啲啊。係啊，呢條路平啲咧就唔使咁驚嘅。跟翻貼啲羅志培，追翻上去。係啦，喐健呢度咧就靈活啲，轉輕1個波。咁你咧喺山度要多啲習慣轉下。
係啦，呢度企起身望遠啲，唔使太慢，有啲速度。係啦，踩覺得唔夠咧，安全情況下就踩，俾翻啲速度，唔使太驚嘅呢啲。係啦，望住志培行嘅路線，跟住條路線 OK 㗎。因為你過得勁啊，你要幫助啲過唔到嘅小朋友過啊。冇啊，落雨濕濕唔好示範啦。佢今日先第一日放假好似。哦。我哋嗰日禮拜一同我羅志培踩嗰日，你都未放假。如果係咩？禮拜二。我嗰日問你爸爸，佢話你未放假，所以就要今日先嗌到你出嚟。哦。星期一係十幾，好俾力，踩。係啦，望遠啲，挨左邊啊，喐健。嗱，呢度落嗰個石頭，望住羅志培點落。好，係啦，跟近啲志培，好，繼續去。呢度一路暗斜落斜啊，唔使升都得嘅。順住佢啊，喐健，近啲志培啊，你近啲先 feel 到人哋個速度同跟到人哋條線點行。即係冇乜技術路段，唔使隔咁遠，好踩，加速，係啦。係望遠啲，去，係啦。嗱，喐健係咪 feel 到落雨踩完之後咧，你乾地踩啲樹根完全唔使驚。你 feel 唔 feel 到喐健？係啦，好跟近，係啦，企起身係啦，跟住志培。呢個係咪好似全林嗰個喐健？跟近啲啊，志培啊你，跟住志培一路啊。好，加速跟翻志培。好，踩咩啊？所以多啲練習咯。係啦，企起身望遠啲，預早諗定要做啲乜。嗱，喐健你冇預早諗定要做啲乜啦，你預早計劃下條路線。你眼好似掃描器咁，你要判斷，提早知道自己做啲咩嘢。係啊，今日好天啦，今日。係啦，喐健追近啲啊，陪 B 啊！呢條路而家呢個平路嚟，呢個全林咁樣嘅啫，呢度冇乜嘢嘅。追近啲啊，志培啊！追近啲，追貼啲。見到。係。
好，追近啲一件，追近啲，後邊轉重一個波，係啦，停路嚟喺度，加速加速加速，係啦，係啊，嚟緊，一件追翻去，係追翻，踩實腳踏，好，志培嚟到，唔係佢耐冇嚟咧，唔熟路啊，等佢熟路啲先啦。一件話喺度踩翻10轉河背先啊，今日要。佢喺全林同我踩7次嘅，全中山。呢件你喺七次河背，可能今日要。係啊。唔係啊，全林仲簡單。係啊。一啲路線，藍色線係好簡單嘅，黑色線好難。羅志培，我帶你去玩下羅志培。睇下幾時啊？3、2、1 ，Go！ 係啦，控制住車速啊！係啦，前後迫力都要用。係啦。支培針台等埋我哋啊！係啦，喐件跟翻近啲陪邊，係啦。OK， 係啦，嗰件一隻落去嗰度咧多石頭啫，咁你聽住個指示，挨左挨右啊！好，而家挨左，兩個石中間過，係 OK， 係啦 ，keep 住過，一路去係啦。係啦，前邊跟住陪邊挨右，斜路嚟嘅啫，係啦，挨右係啦，好似陪邊咁，斜路嚟嘅啫。係啦，眼望遠啲，跟住自陪。係啦，控制好前後逼，控制好速度。係啦，挨左少少，係啦，順住個腳。好，踩，開始加速，上斜路啦。呀！係啦，呀！俾力啊！衝啊！好，又落斜路啦，又轉翻重兩個波。好，落斜。喐件就追近啲羅志培，唔好殺咁慢，炒腳踏企起身，係啦，企起身，嚟緊，係啦，跟住嚟。係條去係啦，跟住自培條線係啦，挨左。
嚟緊。喺度。係啦，抽去左啲，一路轉一路轉，大家要轉翻左喎。我哋嗱，記得呢度轉左，好似陪邊咁轉左，係啦，轉。我哋下次再見啦，我哋。喂，拜拜。其實都乾淨㗎嘛都。咩啊？呢度咪好？哇！你望下下面啦，幾乾淨。車架都見而家嗰架車好似冇咩泥。你知唔知？如果你踩咗好多次嘅話，我哋可以快啲啊！